食 lunch 嚟講咧，呢度可能係全心齋橋最有氣氛嘅一間餐廳。嗱，5000yen食個 lunch 咧，喺心齋橋食到啲咩？而家即刻帶你去睇下。認住呢個嘜頭啊，華連主打係鹿兒島黑牛同埋黑豚嘅。嗱，有埋英文 menu，唔使怕睇唔明啦。今日就食呢個5000yen嘅套餐。嗱，個環境真係唔錯㗎。喺間咁靚嘅房食 lunch 都夠晒招積啦。但係食飯之前，梗係要整翻啖啤酒先嘅。哇！呢個前菜勁好食，好重嘅麻醬味嘅。嗱，真係全部都係主打鹿兒島嘅食材嘅。但係鹿兒島豬同鹿兒島牛都嚟咗啦。嗱，大家記住呢度係2個人嘅份量啊，5000yen一個套餐，即係呢度係10000yen，俾大家睇下咩食先。有一大堆咁嘅蔬菜啦、醬汁啦、牛肉、豬肉，再加埋呢一個煲俾你嘅。咁其實淨係講呢一個陣容同埋鋪頭嘅氣氛咧，呢5000一個晏晝套餐我覺得超值。嗱，望下呢個牛肉嘅雪花，5000一個套餐嚟講有交代啦，係咪啊？飲少少個麻醬試下先。我唔客氣啊！絕對係入口即溶，加埋啖飯真係好正。我想講佢個飯一煲都幾好食。鹿兒島嘅黑木豬啊，試下點下呢個醬油先。嗱，個豬望落去都好吸引啊，好香嘅豬味，同埋肉質咧就真係冇得傾，非常之濃。嗱，午市套餐都係包埋麵豉湯嘅，佢呢個清清地幾好飲啊！因為有陣時出邊啲麵豉湯咧超鹹，即係吞下口度，會很鹹。再放晒啲配菜落去，係我最中意食嘅日本大葱。識食咧就真係食日本大葱，日本嘅大葱真係好好食。鮮嫩多汁啊！有冇人同我一樣咧？打邊爐係一定要食豆腐嘅。佢呢個豆腐咧食得出係有用心製作過，好彈牙，同埋豆味都幾濃。它那個口感是蠻特別，就是不是很軟，然後就有點 Q 的那種感覺。甜品啊，整翻個抹茶雪糕。佢呢個抹茶嘅口味咧唔會太甜嘅，好重嘅抹茶味。不過其實日本餐廳嘅抹茶雪糕咧，講真都真係有保證嘅。又食飽飽。咁總括嚟講咧，5000yen一個 lunch set 嚟講，我覺得係絕對超值嘅，同埋環境係非常之舒服。所以如果大家對餐廳環境有啲要求嘅話咧，呢度絕對適合你。